都真係好想，亦都有幾次 show 都講過㗎，但係其實一路都未遇到機會，都好喎。叫啲香港嘅朋友過嚟澳門睇啦。係啊，咁啊當然大家就唔少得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兄弟有份。係，今日會有幾多首歌會帶俾大家咧？今日啊，係睇下大家有啲咩反應啦。我哋有啲咩反應嘅話，係呢個反應，我覺得得半首歌嘅啫。係。比賽就一定會有唔同嘅事發生嘅，正如頭先 Joey 哥所講，就係要處變不驚咯，同埋嗰個係經驗嚟㗎，即係當去到乜嘢都唔怕嘅時候，就算甚至乎可能吉他斷線，甚至乎我哋試過落雨無啦啦熄晒啲嘢，都要繼續表演落去。係啊，冇錯，就係咁同玩音樂一樣咯，無論發生任何事都好，總之堅持繼續玩落去就唔會有事發生啦。冇錯冇錯，大家嘅生活你嘅目標一樣，有啲咩事都堅持落去就 OK 㗎啦嚇。好，咁有睇嚟嘅咁多位成員係啦，如果準備好嘅話咧，我知大家都有等緊嘅，搞掂落去一次我哋大家都精一齊嚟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儲緊能量啊，大家好似以為而家企到邊一次啊？喂，你邊一次啊，龍哥？我袋住先，係啊，你先。OK，好嗱，咁啊，頭先講幾多首咧？我哋講嘅啫，你哋使幾多首咧？就靠我哋嚟搞中間嘅聲音啦 ，OK， 儲住先 ，OK， 儲住先 ，OK。好，應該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 ，OK， 好，一齊俾啲掌聲，唱嘅。喂，係啦，喂，好啦，Hello，嘿，watch it，我要聽到你哋嘅聲，見到你哋嘅樣，認得你。